呢個似水蛋又唔係水蛋嘅蒸乳酪，你睇下 Vicky 食到幾開心。呢啲咪就係真正嘅辣粉咯，嗰啲仲話要點象拔蚌，我撚鳩嘅。呢個似千代嘅魚膠角，我食到讚不絕口。傳統潮州滷水鵝頸頭，識食啊一定要揀個頭。關鍵係佢先賣58蚊港紙，呢個物價平過廣州。如果你叫我減肥，咪當我未食過飛牛皮。一講健康我就飄離，白飯山滿唔見得貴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嚟到呢一度咧，阿 Vicky 神邀約我哋嚟食香港非常之好食嘅潮汕菜。Let's go！呢個潮式嘅鹽水鵝咧，就係滷得非常之入味，真係做到骨都有味啊！小食咧 ，Vicky 神就做咗個酥煎鱔片咧，分享俾我哋，係十分之酥脆好食。真係唔好食咧，真係唔好食啊！呢一個滷水鵝頸頭啊，識食梗係食個頭。呢度真係細節顯真章，你睇下啲鵝頸拆晒骨，食落去真係啖啖都係肉啊！重點係外賣先港紙58蚊一條，真係抵過廣州成半都唔止啊！呢個 grind 咗之後咧，先至煎完先至slow cook。哇！講都講2粒鐘 slow cook 啊！唔要你睇下，順序我喺度慢慢唔得，喺個交度嗰度。成日有啲好快揾咩嘢喺度，啲差佬行過嚟嗰度嗰陣。呢一塊 slow cook 出嚟嘅三文魚扒，真係做到肉嫩爆汁，中間啱啱好，唔成熟。似蛋白，係啊，食唔到啲娃哈哈嗰啲味。你講娃哈哈唔正宗，唔正宗。人哋講嗰啲人哇，唔該俾支哇，什麼咁啊？俾條哇。唔好食啊！好滑嘅蛋，你哋唔使試就好啦。冇唔使試啊！真係唔好食啊！呢一個蒸乳酪啊，真係揼翻少少辣粉落去食啊，真係非常之過癮好食。真正嘅辣粉咯，同阿邊個講嗰啲屌你啦咩嘅喺天淵之別傻閪呢啲先係堅嘢，你咩揼少少辣到阿媽唔認得咯。嗰啲仲話要點象拔蚌，我撚鳩嘅。佢自己一條啊！嗱，豐收碗啊，黃總，你記住啦，下次再請我哋食象拔蚌，要揾邊條做啊？係啊，唔好再相信其他人係啦。認住呢一個，認住呢隻鷹，揼落條象拔蚌度。你睇嗱，咩嚟㗎？你解釋下先。呢條骨線就犀利啦，食到條骨，想你一嚿水。呢條 Vicky 神親自拆骨嘅爽鱔啊，用潮式酸梅嘅做法，真係食落去啖啖都係肉啊！如果稍微蒸短少少時間啊，真係牙膠都可以彈到你甩啊！跟住到全場最精彩嘅啫烏魚扣上台，魚扣啊，魚扣添啊！哇！你呢個魚扣幾大個？1000袋咁大個，1000袋啊！1000袋。其實我想問你哋影完我想夾喎。親愛嘅1000袋，所以叫親袋。呢個扣好撚爽喎。係啊，入扣好大喎，咩扣嚟嘅？冇就烏魚咯，烏魚扣。胭脂扣啊，即係烏魚嗰個丁嗰嚿嘢。係啊。呢一個啫烏魚扣魚撲啊，真係個個都喺度搶住呢碟餸，扯住佢唔放，好食到不得之了。呢一個潮州鼠殼果，佢又係十分之精彩嘅一個甜品嚟嘅。不過佢唔係好甜啫喎，係啊，但係好食喎。潮州人叫鼠殼，佢點解叫鼠殼咧？佢嗰條草生出嚟嘅時候咧，有啲風吹下咧，搖下，係老鼠，好似老鼠味咁樣。所以叫鼠殼。咁佢攞咗出嚟之後咧，曬乾，做翻啲汁出嚟咧，就係綠色。咁呢個咧係有益嘅，佢因為咧係清熱。潮州人點解要食呢個咧？地勢環境，咁佢咧呢個咧就係話清熱解毒，尤其是咧喺個天熱嘅時候咧，啲人好中意食。再攞嚟煎啊，係再煎，嗰啲紅紅味嗰啲啊，咩啊？鹹濕味，我哋粉紅色㗎嘛，我哋走過三巡，食咗好多靚嘅餸菜啊！今晚嚟到呢一間金帆潮菜館，啲菜式注定係不平凡，而且埋單平到你唔信啊！大家可以估下喺評論區度話俾我知。乾完杯之後，我哋感謝一下主廚，俾多陣掌聲啊！哦，多謝啦！真好食，有驚喜。